OK， 呢度咧就係8號 Orchard 嘅。咁咧呢條街咧就嗰邊 Mossgrove。呢度入去咧又係唔通嘅，所以呢條街咧好靜嘅，淨係呢度住喺呢度嘅人先會入嚟。咁呢間屋都幾闊下啦，又係冇 sidewalk 㗎。咁前邊咧就企理過頭先嗰間好多啦，少啲嘢整。咁呢間都係 two story， 2層嘅。屋頂咧都還可以，應該上去睇一個平頂。窗就睇起嚟咧就換過晒㗎啦，都幾新下。咁就先睇一睇外邊先。後院就有間屋仔喺度，不過呢啲可以拆嘅。後院呢度都幾企理嘅。咁啊，全磚㗎啦，即係冇 siding 嘅，樓上樓下都係磚嘅。有啲松樹喺度，松樹咧唯一咧就係跌好多嗰啲針落嚟，咁咪要吹咗佢或者吸咗佢。咁呢度咧就因為長年累月冇乜太陽咧，所以好少嘢可以生到㗎啦。但係就幾 private 咯。呢邊咧就向西嘅，所以樓上啲房咧就應該幾多陽光下。呢度門就入車房啦。就俾你睇睇個車 driveway。嗰邊咧就過唔到去㗎啦。咁就主要喺呢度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入去先。OK， 而家入嚟，左邊咧就有啲玻璃茶色玻璃啦。呢度就有個 closet。入嚟都幾開揚下嘅，上面有個天窗嘅。OK， 咁咧左邊呢度咧就有個廳，跟住就飯廳，都幾闊落嘅，感覺唔錯。地板就舊啲啦，都係要執㗎啦，但係就冇頭先我間屋咁多嘢執。裝修就似80年代嘅裝修啦，開唔到燈，哦，開到燈。OK， 咁就呢個飯廳客廳啦，連住啦。咁個好處就係佢冇牆啦，變咗好好用啦。OK。咁啊，翻返去foyer呢度就呢度有個 powder room， 呢度係個
laundry 啦，咁就有得出去車房門嘅，咁樣有得出去個車房嘅，車房就係咁啦，雙車房冇乜特別。就呢度個 side door 出去，呢度有個細細嘅衣櫃。再過嚟呢度就係 family room 啦。family room 呢度咧就可以出到去後院嘅，都幾闊落，幾大嘅。咁就跟住過嚟咧，呢度就係廚房啦。呢埲牆咧有機會咧都可以打通嘅。譬如如果拆咗呢個 fireplace， 唔要呢個 fireplace， 呢度都應該可以打通。不過佢有個回風可能要改，或者改過去啲，盡量打通呢度。廚房 good size 㗎，如果 update 咗之後咧都幾大下嘅。整翻啲新嘅櫥櫃啊，咁樣。呢埲牆都有機會可以拆咗佢，我哋可以加固，然後拆咗佢。不過唔拆咧，你就變咗有三邊櫥櫃咯，咁就好用啲。咁啊，廚房都可以出後院嘅。呢度翻返去飯廳正門。好，我哋上去先。咁就先睇一睇第一間房。呢間就應該有可能係啦，呢間係主人房嚟嘅，好闊落㗎。不過就對前邊啦，咁向東啦，即係closet 吉咗㗎啦。呢邊都冇嘢㗎啦。哦，啱啱燒咗盞燈。廁所就呢啲都拆㗎啦。size 都唔錯 ，shower double sink。OK， 俾你睇睇，呢度就係樓梯上嚟個位置。都幾好氣派㗎呢間屋。咁嗰啲窗咧，佢哋就冇換到啦。可能佢因為難換啲啦，佢就冇換到。咁到時可以叫人哋淨係換嗰個窗咯。呢度第二個房。呢度就望 backyard 嘅，窗換過㗎，少少裂咗，但係就冇見水漬，就應該唔係漏水。
好，呢度就係呢個房就細啲嘅，應該係最細嘅呢個房。但係都有 closet，可以用嚟做書房啦。呢個呢個就細少少，因為佢5個房。呢度就係第4個房。4個房，跟住呢度就係洗手間。洗手間都幾大下嘅，shower分開。呢個就係第5個房啦，又係望前邊。哦，呢度就有啲積水啦。佢呢個平頂咧，去水唔得，可能要再做過。咁咪咧流水流落去個車房嗰度。好，我哋落去 basement 睇睇。basement 嘅地下咧，佢就用嗰啲細細塊嘅磚嚟嘅。咁就呢度應該係個 entertainment area 啦，有個 bar 喺嗰度啦，一入嚟。呢度就有個窿，唔知點解會有個窿，可能之前有一個夾萬喺度，有機會。呢度有啲電錶、電箱喺呢度嘅。呢個電錶咧就係200嘅。好，佢就分開一半啦，就係酒吧同 entertainment 呢兩個廁所嘅，有 shower 嘅裏邊。廁所，住呢度咧就有一個儲物室，就呢個應該係 cold room 嚟㗎。cold room 曾經都入過水啦，睇到少少啦。而家暫時係乾嘅，呢2日落過大雨，咁就但係有啲舊嘅水漬啦，間屋都會有㗎啦。咁嘅年紀正常嘅，但係就冇聞到話好重嘅發霉味。呢度係另外一個 entertainment area， 我諗佢呢個以前係做間房啦，佢兩邊拉埋可以當間房咁。咁就呢度桌球房啦，桌球室啦，就有間書房嘅。
OK， 睇呢度係咩？我就黑啲。OK， furnace 熱水爐。Mechanical room 都冇乜嘢，睇嚟都幾新下。呢間屋比頭先就好好多，起碼佢啲格局咧比較市正啲、正常啲嘅格局，就可以 update 下樓梯啊嗰啲扶手啊嗰啲可以 update 下，做咗個地板，做咗個地下，有個油。唯一係樓底就唔係咁高啦，8尺啦。就冇9尺樓底，呢度就可以剷平佢啦。呢度咧就已經係平滑㗎啦，呢度就唔使搞。OK， 就係咁多先。